到 part D 啦，咁已知啦，阿 John 啦就喺1個小時裡面收到2封 email，問我哋咧佢2封都要係非商業嘅概率。咁條件概率啦，咁我哋知道咧由 given 呢一句開始咧就係我哋個分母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嗰個嘅所求概率嘅分母啦就會係1個小時裡面收到2封 email 嘅概率，咁即係 part C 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就係咧0.26814363。咁分子就講緊咧2封都要係非商業嘅，咁我哋頭先有計過啦，咁其實咧就會係呢一個嘅 e to the power of -1.3 1.3嘅零次除翻零 fact， 咁然後咧就再乘翻 e to the power of -0.9， 咁0.9嘅2次除翻2 fact 嘅，咁所以撳機啦，咁就會係 e to the power of -1.3 乘翻 e to the power of -0.9， 再乘以0.9嘅2次除翻2，再除翻 part C 嘅答案，即係0.268143643。咁所以咧，你應該會計到個數咧，就會係0.167355,372。咁所以攞翻近似值咧，就係0.1674啦。咁呢個就係 part D 嘅做法。